今日星島地產為大家介紹嘅係北角和富中心。和富中心於1984年落成，屬區內大型屋苑，實用率達90%。各位你好，喺香港呢個地少人多嘅環境之下，想揾到自己理想嘅居地真係唔容易。當然最希望梗係揾到全海景嘅物業啦。今日我為大家介紹一個北角和富中心一個優質全海景嘅物業，面積係153尺，3房2廳連埋主套。當然我哋一齊嚟欣賞下一個好靚嘅環境。由單位客廳望出，可以望到全海景景觀，能夠清楚望到維多利亞港。主人房方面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已經有一個好偌大嘅長衣櫃。咁其次，你可以睇到主人房嘅空間咧，係可以大到擺最大嘅床啦，同埋梳妝台，甚至乎書台都足夠用到。另外呢個單位嘅實用面積係特別高嘅，因為佢係1.37尺咧，係除卻咗呢個窗台。如果將窗台納入埋咧，其實實用率已經達到係90%㗎啦。廚房方面咧，其實嗰個可以提供嘅個消耗都好高。大家一齊睇下，除咗望到公園之外咧，呢個特色廚房長形嘅。另外左手邊可以安放到雪櫃啦、洗衣機啦，同埋喺最尾呢邊入嚟咧，都仲有一個工人套房同埋工作間添。此外，屋苑交通設施亦都十分完善，只需數分鐘有電車、巴士、小巴來往港九各地。接咗落嚟，由亞洲地產營業經理姚雲龍為大家分析二手成交同埋市況分析嘅。各位網友你好，我係亞洲地產營業經理姚雲龍。今日剛剛為大家介紹嘅和富中心嘅物業，咁對比上個月嘅同期呢，和富中心呢今個月係錄得7宗成交，而對比上個月同期呢亦都係表現相若。尺價方面呢，就係今個月11月份呢係7863，而對比上一個月嘅同期係8356，係有輕微嘅下跌嘅。但係整體嚟講，該屋苑嚟講呢都係盡享購物便利啦，同埋衣食住行都係好方便。而該屋苑亦都提供到2個泳池啦，同埋呢個公園。該屋苑現有嘅活躍放款大概維持喺110個左近，尺價分別由呢個7800至到11000蚊不等，視乎單位嘅裝修啦係景觀而定嘅。今日星島地產屋苑巡禮介紹到呢度為止，下次再為大家送上其他屋苑巡禮同埋二手市況啦。拜拜。